嗱，呢度咧有一個洗衫房啦，洗衫房咧就係有3套機咧，其中一部機嘅後邊個 socket 咧插極都冇電。咁嗰個插蘇咧，之前咧就呢度有個插蘇嘅，咁因為佢哋咧就當初咧我就同佢修理咗呢部 LG 嘅乾衫機啦。咁佢咧其實每一次用咧，佢就插一次掹一次，再插洗機。咁所以我懷疑咧，佢後邊係鬆咗 contact。咁部機就應該冇問題嘅，因為呢部機都係講緊係都係用緊冇問題啦。咁而家問題就係嗱部機咧整咗咁耐咧，而家都仲係 work 緊啦。咁上次就因為漏水，所以就停咗電，即係停止運作。咁而家咧就係因為佢之前咧就係一用機就插，跟住插洗機咧，變咗其實好傷個插蘇。我而家睇下個插蘇究竟發生咩事先。呢個位置咧就比較即係難做啲嘅。咁但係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做呢啲掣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閂大掣啦。其實換個插蘇唔難嘅，但係因為呢啲機咧，其實全部咧佢係落晒嗰啲碼咧，同埋都幾聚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做到咧，我哋盡量都唔喐啲機噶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喺度收翻落去。好，整咗啦。咁應該有，而家試一試電先。啱啱試完啦，咁我就用緊我而家呢個風扇啦。咁就濕電嘅。好啦，咁就係熄咗。咁即係應該插任何嘅電器都 OK 噶啦。咁我繼續咧吹翻邊度咧？因為我呢個風扇咧就係吹乾呢度嘅嚇。咁而家再揾第二次灰。